大家好，今日咧教示大家整膠水啦。首先要嘅材料就係一個兜啦、兩個兜啦、一啲水啦，跟住一支膠水，跟住一個硼砂樽喺裏面，仲有一支攪罐棍啦。首先要就係落膠水，唔好太多又唔好唔好太多又唔好太少啦。太多啦，跟住咧就用蓋筆啲水咧又冇太多，因為驚整得太水，所以我唔係落好多啦。跟住咧就攪下去，喺側邊開始攪起啦。但係咧有陣時咧都要掂下中間，再攪側邊，再掂下中間，再攪側邊嘅。係啦，跟住就咧整到有絲啦，仲有絲嘅，跟住咧就搞掂啦。跟住再落硼砂水啦，要分2次落嘅。咁咧淨係其實落1次嘅啫，唔好太多，亦唔好太少。咁如果你落咗硼砂水喺入邊攪一陣，再一路攪一路倒落去，就會成功啲啲啦。但係咧，因為咧倒1次嘅話咧，效果唔係大好，倒2次咧就會好啲啦。嗱，咁邊攪邊倒啦。嗱咧，佢係咪就係一嚿啊？係因為隔離嗰啲嘢咧就未用得到啦，所以又要落多次倒喺隔離啦。所以咪話要分2次咯，跟住倒少少得啦。如果你成功可以唔再倒多次嘅。係咯。跟住再攪勻佢啦，攪勻佢啦，硼砂水嚟嘅。跟住咧，再喺呢度係攪側倒喺側邊啦，盡量。跟住倒落嚟，跟住再跟住中間就咁啦。咁樣你睇下，已經成型啦。佢就我又唔記得落顏料啦。如果咧要落顏料嘅話咧，就啱啱要落啦。下一條片我再拍落顏料嘅版本啦。如果你落顏料嘅話咧，我就建議你落多啲膠水會好啲啲嘅。下一條片咧，我就會落顏料同埋閃粉啦，就咁啦。再見。